就好似咧今集亞洲之子亞洲佳人選舉嘅主角馬星同林巧燕咁樣啦，佢哋咧對自己嘅專業咧都係全程投入㗎。馬星啊，馬星你其實咧，你知唔知喺我心目中咧，我覺得你係一個幾 man 嘅男仔嚟嘅，唔係話呢度 man， 唔係你嘅身形 man， 唔係個樣 man。咁我咩 man 啊？如果問翻我自己咧，舞蹈生涯入邊最有代表性同埋最巔峰嘅時候係幾時咧？我會覺得係喺2006年同其他15位同學一齊參加咗呢個世界英國黑池錦標賽，而喺呢個比賽入邊咧，我哋獲得呢個團體舞拉丁舞嘅世界冠軍。呢一個比賽點解對於我嚟講會覺得印象係咁深刻咧？就係因為當時候喺比賽場上，我感受到我哋中國人嘅團結。喺場上比賽嘅時候，雖然我可能有好多嘅動作，我可能轉緊或者做緊唔同嘅轉位，但係我依然可以見到無數嘅觀眾揮動緊佢哋嗰支好細細哋嘅紅色中國國旗。全場嘅中國人一路喺我哋跳舞嘅時候，一路幫我哋嗌住加油加油。到最後我哋真係成功攞到呢個世界冠軍嘅時候，嗰種心情係真係十分之澎湃。個進跟齊，右左3、4、1、3、7、向上2、3、4，一幫落嚟，3、4，幫頭向下，頸部盡量用力向上。為咗推動我哋拉丁舞嘅文化，令到佢受到更加多人嘅喜愛咧，我而家係嘗試緊將 hip hop 同埋拉丁舞呢兩樣嘢盡量混合喺埋一齊。去令到大家容易啲接受。點解咧？喺我自己教課咁耐，我嘅堂上面基本上98%全部都係女性。咁我會變咗希望多啲男性嘅朋友可以喜歡上我哋拉丁舞。千祈唔好覺得拉丁舞淨係扭 pat pat，所以好乸唔中意。唔係嘅，我哋拉丁舞都可以好 in 好型。而且如果當你跳拉丁舞跳得好好嘅時候，記住你係 leader， 你係 man， 所以你要更加男人先啱。所以記住拉丁舞既唔係乸型嘅舞蹈，佢係可以跳得好好睇。I wanna sing, I wanna shout, I wanna scream till the words dry out. So put it in all of the papers. I'm not afraid, they can read all about it, read all about it. Oh. Not been to hide, staff in a smother, suffered and cried. 對於我13年嘅舞蹈生涯嚟講，一個比較困擾嘅問題咧，就係揾舞伴啦。因為舞伴咧喺我哋拉丁舞嘅圈子入邊有句説話就係揾老婆啊，仲容易過揾 partner 啊。因為揾 partner 你要考慮對方嘅條件啦，條件在乎於邊啲咧？譬如話樣貌、身形、佢嘅經濟狀況同埋佢嘅舞蹈水平，究竟係咪真係可以合作成為一對舞伴去參加比賽？而我咧最近就揾到一個 partner， 基本上啱啱以上嘅條件都滿意到我嘅，咁希望我哋喺將來嘅不久可以為香港參加一啲國際上嘅賽事，去為香港奪得一啲拉丁舞嘅成績。我希望全香港人講起拉丁舞，就會聯想到我馬星，因為我好想將呢份榮耀感去回報翻俾我自己嘅媽咪。我點解會行上跳舞呢條道路？係因為我媽咪佢自己好中意跳舞，而指咗呢條路俾我行。而我好希望我可以喺拉丁舞上面獲得一定嘅成績，去回報翻俾我媽咪。咁樣我就會覺得係我最大嘅成功。其實考驗你知唔知我最中意嘅係咩？你嘅成熟。
嗱，千祈唔好以為我暗示你老啊嚇，絕對唔係嘅。我其實中意你嘅咩成熟嘅，我好中意你嘅性格、你嘅情緒嗰方面俾我情緒。因為嗰陣時你知道我死喺一邊嘅，成日轉牛角尖，少少動作做得唔順啊，又發你脾氣。其實我自己覺得教跳舞、教學都幾有趣嘅，係一個好大嘅學問。點樣去令到一個唔識跳舞嘅人而識得跳舞呢？其實你要下好大嘅功夫，要有方法點樣去教佢哋。咁當然啦，我哋亦都要懂一套就係教學嘅知識啦。你真係要學過點樣去做老師，點樣去教人，你先可以有資格去做一個合格嘅老師。咁所以其實自己由學跳舞到而家都有10幾年啦。嚟緊我有個諗法咧，就係編排一隻健康瘦身舞。咁點解會有呢一個諗法咧？就係我而家見到大部分嘅女性啦，工作壓力太大，長時間喺 office 裏面做嘢，低頭啊，坐喺度嘅時間太長啊，咁久而久之咧，身體就會有好多嘅毛病啦，寒背同埋中段會肥胖嘅。咁呢一個舞蹈，我綜合咗一啲會拉丁舞嘅元素同埋動作，令到跳呢個舞嘅人咧，會改變你嘅氣質、體態同埋身形，更加健康、快樂、美麗。嚟緊我嘅最大嘅夢想同埋目標咧，係希望有更加多嘅人中意跳舞啦，堅持跳舞，繼續跳舞嘅。因為我覺得跳舞係一樣好好嘅運動。咁就算你唔係跳舞，平時每一個人喺生活當中都應該有一樣自己嘅運動嘅，去保持你自己嘅健康啦，你嘅心情啦，去陶冶你嘅思想啦。咁所以我覺得跳舞有咩好處咧？又可以聽音樂啦，去 enjoy 啲好好聽嘅音樂，亦都可以去改變你嘅姿態，去將你嘅身形練得更加有氣質啲啊！咁我覺得係一樣好健康嘅事情咯，無論對於小朋友又好，大人又好。因為我啲學生咧，其實細至3歲，大至80歲我都教過㗎。咁變咗喺唔同嘅人裏面，我都喺佢哋嘅身上面會學到好多嘢咯。喺我教佢哋嘅同時咧，其實佢哋都反映翻一啲生活上面嘅嘢，或者係一啲智慧俾我學識。我覺得雖然我喺度教緊佢哋，但係同樣喺佢哋身上面，我都學到好多人生嘅經歷啦，人生嘅一啲需要去經歷啊，一啲做人做事啊。咁其實我都好多謝我啲學生㗎。